好啦，今日都係新年流流，啱啱過咗人日，咁我哋繼續講下錄音數啦。咁而家就梗係懶惰啲啦，咁hea下講啲簡單啲嘅尖段八門先啦。咁就我都係都唔講呢個十二鬼神嘅，咁就但係其實咧我都覺得尖段八門咧，其實係喺取用神嘅角度嚟講咧，其實係比十二鬼神係要略為重要一啲嘅。咁就講下啲重要嘅先啦。咁你見到呢個就係逐個講啦。就外事門啦，外事門即係日干。咁就呢個係你可以從個形象上嚟講，你寫個八字嘅時候，個干喺上面，只係下邊噶嘛，所以干咪出邊咯。即係干其實係代表外面嘅。但係如果佢喺人我嘅時候，即係如果你用個人我嚟做對比嘅話咧，就係人就係我就係干，人就係地支。咁咧，如果人同事咧，就係我就係日干，支就係件事。咁咧，如果人同埋宅咧，就係干就係人，支就係宅。人宅嗰個人啊，即係住喺個宅度嗰啲人喎，即係唔係話別人嗰個人喎。咁因為其實干就動支係靜喎，所以干係主外嘅。咁如果內外嗰陣時咧，就係干係外，支係內喎，所以有少少唔同喎。呢個要睇清楚喎。咁咧內事門咧就日支，咁咧就斷人我嘅時候咧，咁就係人啦或者對方啦。咁如果係一個人一件事係一啲好普遍性，你唔斷到即係你揾，你覺得可能尤其是個五行用神唔係咁清晰，你想用呢個對比，用人事嚟到對比嗰陣時，咁就要咁樣用啦。咁就睇佢上面個生克咯，同埋嗰個強度啦。咁如果人宅就係宅咯，咁通常呢啲咪啲人問家宅觀先。如果你個宅咁太陽入宅屋光輝啊嘛，咁啊有啲咁嘅講法啦。如果個宅係衝破嘅，咁就可能係即係竹屋宅有損咯。咁啊嗰啲人宅嗰啲旺唔旺嗰啲就睇下宅大人少啊，人多宅細啊，即係住間屋壁啊嗰啲咁嘅意思啦。咁就都係佢如果動靜嚟講，佢就主靜主內咯。咁法端門咧就係法用，咁就其實呢個係事情成敗嘅主調嚟嘅。咁如果你個法用係踩正咗用神忌神，或者係嗰啲月令啊、月破啊嗰啲咧，咁就其實就斷完噶啦。咁一課咁即係嗰個主要嘅吉凶就斷咗噶啦。咁但係你唔係事事都咁順噶嘛，有陣時你會有陣時咧，你唔係有啲事唔係話一個成與敗噶嘛，即係佢會好長遠。你問嗰啲周邊問題噶嘛，咁就有啲事情咧就係一剔嘅啫，即係一係就有，一係冇，咁啊冇前冇後冇中間嘅。咁嗰啲咧就係其實睇個法用咧就差唔多睇晒噶啦嚇。咁變體門嗱，變體門都係屬於重要嘅，即係八門裏邊屬於重要嘅。咁就係行年本命，咁啊行年就有個計法啦，即係男就甲寅月，就女就係咪庚申啊？即係順行嘅，因為我唔記得，因為好少用嘅。咁所以通常咧，其實就用本命就得噶啦。咁啊木夫占驗裏邊咧，用本命用得好多嘅。咁就佢差唔多係主要係用本命嚟到睇，係多過用個課傳嘅。咁佢就比較多呢方面嘅示範咧，其實你可以參考下嘅。咁但係咧，如果係即係如果係我自己嘅印象之中啦，其實咧通常有一半到嘅課長咧，其實佢係直指你嗰件事，佢答得好清晰嘅，冇疑問嘅。咁嗰啲咧，其實個變體門咧就你唔使夾硬去咬翻過嚟噶啦，最多係咁嗰陣時就真係變體啦。即係你只係話佢係得之中嘅一啲有啲唔好，或者佢係唔得之中，佢可能跌落地執翻扎沙撈翻少少嗰種。
咁但係咧，如果成個課題有陣時咧有一半到咧，其實咧個課題咧你係即係嗰啲用神又喺啲古靈精怪地方啊，或者唔係好明顯啊，又吉凶之間嗰啲咧，咁咧個變體門咧，如果個變體門係清晰嘅話咧，咁嗰個咧就係可以決定到件事嘅，但係要係清晰喎，即係例如即係話佢係月啊、月令啊、旺啊、係月破啊、長空啊，或者係用忌嗰啲係好正指到件事，咁佢就係大晒㗎啦。咁如果喺嗰種情況咧，其實你就要擰咗落去個變體門嗰度做用神，你就唔好睇翻原本嗰啲，咁樣咧你就圍繞住個變體門嚟算其他嘢㗎啦。咁嗰種情況咧有啲唔同嘅。咁其實都唔少㗎，即係其實你會喺另外嗰半機會裏邊又有一半機會到你係對得好正嘅。咁咧就仲有啲咧就係你睇埋變體都睇唔到嘅。咁啊呢個世事咧就唔係你玩晒嘅，即係你總會有啲嘢你係好難睇到嘅。咁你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意思嚟嘅。咁即係其實即係嗰件事係仲未睇到咯，咪就係咁解咯。咁咧另外有啲係次要嘅，咁就歸計門就係末傳啦，就係三傳之中嘅末傳咯。咁如果一般嚟講就係話事情嘅終點啦。如果嗰一課係你覺得整體嚟講係成功嘅，咁但係如果係法用忌歸計用嘅話咧，即係法用係忌末傳係用嘅話，咁咪先空後吉咯。即係佢係咁樣對比用嘅，但係佢唔係 regular 俾你話你每次你初中末咁就係三個係順住咁講，咁即係唔係咁樣嘅。你係要成個睇晒佢得唔得先，跟住你得唔得之後呢啲你個處理手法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咧而譯門咧就係中傳啦。其實中傳咧就唔係幾，我自己覺得唔係幾睇嘅。但係當然中傳係一啲取向上面你係必須啦，即係例如你三傳遞生或者三傳遞克，你冇咗中傳唔得噶嘛。咁同埋有啲嗰啲成軒啊、棺蓋啊嗰啲咁嘅課象咧，亦都係你必須要係有個中傳參與啦。咁如果嗰啲時候咁佢當然係有意思啦。咁如果唔係嗰啲時候咧，其實純粹單攞個中傳咧，其實就算個中傳如果個淨係個用神只係喺四課三傳裏邊出現喺個中傳咧，其實我覺得咧佢係同冇咧就差唔多嘅啫。咁但係咧中傳咧另外有一個特別嘅情況就係佢係代表中間人或者傳遞嘅。咁啊有一次試過射埠嘅時候咧，咁個中傳係空嘅，咁但係佢又有啲朱雀啊，有啲聲音嗰啲咁嘅像喺個法用嗰度，咁就估佢係無線耳筒，咁啊係得咗嘅嗰次。咁當然我會記得嘅，當然係因為得咗啦。咁當然你亦都唔好咁樣期望射埠咧係10次有10次都係唔得嘅。其實咁咧直事門咧就係月將，月將咧其實就喺八門之中咧，其實就冇能夠有太大嘅意思嘅，即係你好少話會攞個月將去睇某一啲嘢嘅。即係嗱，你日干日支嗰啲就唔同噶嘛，有嗰啲係你日干代表我，日支代表個宅咁樣噶嘛。咁但係咧你就好少話會有月將代表一樣嘢嘅，反而咧月將咧就會有一個象徵意思，就係佢光輝啊，佢好顯眼，但係唔一定係好噶嚇。即係其實即係你有壞嘅消息，你都係可以係好顯眼噶嘛。咁樣就即係太陽入宅屋光輝啊嘛。咁呢個啱，其實啱正話先講嘅，即係其實佢有咁嘅意思。但係就即係我覺得係呢個直事門同先鋒門咧，先鋒門咧就好多時啲人講嘅時候咧，佢好重視嘅，但係我覺得唔係好有用咯。即係同埋唔 work 啊。其實即係可能唔知係我用得唔好定唔 work 啦。咁但係咧，其實八門咧尤其是先鋒門咧喺呢個一字缺玉連環咧係講得好多嘅。咁但係佢又係齋吹嘅啫，即係佢冇乜係咪？佢都有啲實例嘅，佢有啲實例。但係你可以自己參考下咯，即係睇下佢用八門嗰個方法啦。
但係我有少少保留嘅，其實對於一節叫做連環。咁就不過其實我都唔係睇得好熟啦。咁你可能你自己睇下啦，如果有興趣。咁而家我 round up 一下啦。咁其實八門就比較重要嘅就係日干日支、法用變體呢四個就比較重要嘅。咁三全即係其實咧就係三個點啦，就係法用、日干日支。咁呢三個點喺度三全四火嗰度嘅。咁另外就包埋你嗰個你嗰個連命。咁其實呢四樣嘢咧，其實就差唔多睇晒㗎啦。尤其是如果有用神忌神參咗喺呢四點嗰度咧，咁其實即係唔係I mean即係五行嘅用神參咗喺呢四點度，你就差唔多睇晒㗎啦。咁你其他嗰啲其實周邊黐落去嘅啫。咁如果都係冇嘅話咧，咁就你就再諗計。咁其他嗰四個咧，太陽正時同埋三全之中尾嗰兩全咧，咁其實嗰啲就一啲參考或者附加落去嘅嘢嚟嘅。咁咧前面嗰八門咧，其實尤其是前面嗰四個啦，咁其實好多時咧都可以做用神嘅。其實連命都可以做用神嘅，因為連命係代表你問事嗰個人個主體啊嘛，所以佢有陣時佢都可以做用神嘅，佢可以領咗落去嘅，其實都甚至乎都可以五行轉換嘅，不過就好少人會咁做，其實真係好少人咁做。咁係啦，即係如果係用神嗰啲，就係日干日支法用啦。咁就即係其實嗰三個點啦。咁咧呢啲都係師傅教落嘅。咁就咁如果五行用神賴咗落個八門嗰度，咁你亦都可以將八門嗰個意思咧就黐翻落嗰個用神嗰度嘅。咁咪即係即係話個用神多咗啲意思咯。即係如果個用神落喺日干咁啊，就係自力而成咯。如果用神落咗喺日支咧，就外力而成咯。嗱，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個干支咧係人我咧，其實你就會係咁樣咧，就係我咁樣就係別人咯。但係如果你用內外嘅話咧，你會反轉喎。咁咧內外嘅 case 咧，即係譬如話你真係特登咁樣問啦，咁你問嗰樣嘢，你可能你又有一個本地客，有一個外國客，咁你問邊個得咁樣嘅本地外地咧，就係用嗰種干支內外咯。咁如果唔係咧，其實通常都係人我嘅，因為就算你係一個組織咧，你都係我個組織同埋組織以外啊嘛。咁樣咧嗰種情況咧，其實都係用一種人我嘅做法嘅。咁類似嘅咧，其實咧仲有一個特別嘅取象方式咧，就係初傳就係上邊，中傳係中間，末傳係下邊，即係呢個係真係位置尖。咁就即係類似射浮啊或者生物啊嗰啲咧，咁其實都嗰種情況咧，你就可以考慮下啦。咁樣講住咁多先，咁拜拜。